大家好啊，田長中意多謝你又嚟探我啦！我咧專登揀我身後我今次住嘅呢一個 Airbnb 登場嘅，因為由我抵達克羅地亞嘅時候咧，沿路嘅風光咧係咁樣嘅。跟住咧嚟到 Airbnb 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 graffiti 門口啦，你見到仲有呢一個好有趣嘅 graffiti 垃圾桶啦。跟住我就喺度諗，克羅地亞到底係一個點樣嘅地方㗎？咁我而家身處咧就係克羅地亞嘅一個城市叫做 Split。而家你眼中嘅克羅地亞係咪有一種 Oh my God 殘殘舊舊呢個咩地方嚟㗎？不如你又帶我去邊度玩啊？我而家行多兩步，你就會見到一個完全唔同嘅景象㗎啦。係咪覺得好靚靚？同頭先完全兩個感覺呢？咁其實克羅地亞咧，對於歐洲人嚟講咧，係一個出名嘅度假城市嚟㗎。如果你打開 Split 嗰個地圖咧，你會見到咧 Split 下邊咧會有一嚿島仔咁樣嘅。咁所以好多人嚟呢一度咧，都係會玩跳島遊。而我今日都會去其中一個島，叫做 HVAR Hvar 係。暫時未知點讀，去到我就識㗎啦。咁而家咧時間係8點幾啦，你見到咧已經係不斷有好多船家嚟接啲乘客出島㗎啦。而聽日咧，我哋就會翻嚟呢一個我身後嘅古城。Hello，good morning。哇，睇下全部好靚嘅生果。呢一個桃4蚊，哦，佢有啲係切好咗，但係霉霉地嘅。Thank you。Group. So good. No. So. Okay, thank you. Thank you. How about this? How much? 12 euro 1 kilo. 1 kilo. I buy a little. 真係超級甜喎，唔係講笑啊。No problem. This one good. Very good. Very good. How to say thank you? Hvala.好啦，拜拜。好靚啊！你睇下今日個天，加埋呢個彩色嘅生果，真係令人好 happy 啊！橄欖油嚟嘅喎，入邊係有啲好似無花果啊，唔同嘅嘢啦都有嘅。就係呢一個細細嘅區域。頭先呢一抽買咗呢個車厘子同埋2個桃因為我見佢咁 nice，仲整粒呢一個車厘子俾我嘆啊嘛，咁我就好啦，幫襯啦，好似8蚊雞啊，8蚊雞。你們覺得呢 Please maybe taste, madam, for you my fruity grape very good. Come please taste. 買咗呢一個係 almond 同埋 orange 嘅。呢度仲有啲無花果啊、香蕉啊，等等。嗱，你睇下咧 ，Green Market 一出嚟咧，你就已經係見到呢個哇古羅馬遺跡啊，一街之隔，完全係兩個感覺。因為喺度咧，真係成個皇宮好大嘅範圍，我都係第一次遊走一個咁大嘅古羅馬建築。大家唔好心急住，今日唔係行古城，聽日我就帶大家行古城㗎啦。C'est difficile à dire, la vie sans toi. Est-ce que tu y crois? 揾到我架船啦！佢叫 KL， Kuala Lumpur。De toi, un coin tranquille. 買咗呢一個係一個傳統嘅克羅地亞包包，佢個樣咧好似之前你記唔記得我喺丹麥踩單車，跟住食咗個超好味嘅意大利包，佢會唔會意大利包嚟㗎？睇下先。喂，佢啲料係重口味嘅喎，一入口啊洋葱啊，佢啲咁嘅肉丸啊，唔係意大利包，克羅地亞包包，好味喎！好正啊！你見唔見佢呢度嗰個鬆軟啊？我而家喺越南富國島機場
考下大家，有乜嘢贊助商可以令我突然間空間轉移去咗另一個國家呢？你估啱咗啦！多謝今一集嘅贊助商。NordVPN 幫我哋變換網絡上嘅位置，除咗大家都好熟悉嘅用法，睇唔同地方嘅串流平台，其實背後係可以保護你嘅私隱，減少俾啲網站、廣告商等等追蹤你嘅網上行為啊！啱啱喺機場連呢度嘅公共 WiFi 又提我啦，沒有保護的網絡，但係有咗 NordVPN， 沒有保護都唔緊要，因為佢會保護你。大家真係唔好睇小 VPN 嘅魔力啊！面嗰陣呢，就係幫大家串流平台啊！我喺越南嘅時候都可以睇到香港嘅電視劇。咁但係講到尾 ，VPN 最緊要都係攞嚟保障我哋嘅網絡安全。喺酒店連完 WiFi，可能要處理一啲網上銀行，又或者喺平台度 book 下聽日嘅 day tour 呢啲同錢銀有關嘅嘢，有可能暴露你銀行資訊嘅所有動作。NordVPN 都可以保護到你。最後都係嗰句，用我嘅優惠碼即刻可以送到你額外1個月嘅服務，同埋佢哋有30日免費退款保證。好啦，NordVPN帶我翻去啦！噔噔，呢個小島嘅第一視覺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哇，個海鮮明明嘅，佢周邊咧都有好多嗰啲靚餐廳啊。咁啊，依山而建咧有啲一層層樓啊。我諗啲人咧可能真係啲有錢啲嗰啲人咧，佢喺度買下樓，跟住就攞嚟做嗰啲咩 vacation house。哇！戴眼鏡黑掹掹都冇低頭望啊！原來佢個海嘅顏色係超級靚嘅喎！大家放心，我已經係全副武裝，準備好呢個性感泳裝。哦，原來佢呢一度呢，佢哋嘅的士呢係 boat 嚟㗎。咁你就可以搭去附近嘅一啲小島咯。呢個島每年有超過2700個鐘嘅日照，所以有人叫佢做陽光之島。有一個講法話，因為呢一度成日都有好靚嘅陽光，所以以前嘅皇室貴族都會嚟呢一度療養身心，慢慢就成為一個好出名嘅度假小島啦。哇！今次嚟歐洲，係咁行。上次喺西班牙嗰個阿里干地啊，我先行完一大輪樓梯，因為今次咧。你睇我眼前嘅路啊！你咁樣睇，哇，好似好靚咁樣，哇個餐廳，跟住我就再轉過嚟，我的天啊，幾多層樓梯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因為咧我哋就係要直通去呢一度有一個城堡啊！我第一下知道自己要行城堡嘅時候，我問：請問呢度有冇纜車？講笑啫！以前呢一度係威尼斯嘅海軍基地。咁所以就起咗一個城堡同埋城牆嚟保護呢一個港口。好多人嚟到呢，都會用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嘅時間登頂。雖然要一路上斜，但係其實呢一條路都行得幾舒服噶。最正係上到頂，就算唔入城堡，你都可以喺一個高處度俯瞰呢一個小島。睇下嗰個啲 taxi 呢，就係可以帶你哋去呢啲島啦。跟住落嚟就難忘啦，因為 Hvar 呢一個島係隱藏咗好多沙灘嘅。我哋隨便揀咗個，然後隨便跟住個路牌，真係好似去咗錦田啊！唔係講笑啊！等陣先啊，越行越唔對路，但係已經洗濕咗個頭，仲好想去廁所。遠遠望到個超靚嘅沙灘，以為見到曙光啊！點知這麼近那麼遠，行極都未行到落去，而我亦都非常之急。哇！真係唔容易喎，我仲要着住拖鞋啊，大佬！我真係唔知可以講啲咩。OK， 2分鐘、1分鐘得唔得啊？雖然過程係好艱苦，但係呢一個沙灘可以話係我人生去過最靚沙灘嘅頭3位啊！值得，真值得。平時啲海水逐啲都可以遮住我個性感泳衣啊，但係呢一個海真係太清啦，所以唯有打格仔啦，咁樣咪有啲朦朧美啦，你話係咪啊？回程呢一段路，我記得我係同朋友分開行㗎，因為趕住翻去搭船，所以朋友決定半跑咁翻去。而我真係覺得呢一個風景太靚啦，人生都唔知仲有冇機會會再嚟，所以我心諗遲一班船就遲啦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節奏，
其實諗翻好多時，我都揀咗一個比較孤獨嘅嗰一條路。最緊要揀咗之後，都要好好咁樣享受我自己選擇嘅風景。早晨啊各位，今日咧嚟到重頭戲啦，我哋咧翻嚟呢一個嘅市中心舊城區，你見到我室內呢一個 Game of Thrones，今日咧就去佢哋一個拍攝場景嗰度，希望我都有啲代入感啦嚇。哇！一到晏啲咧就非常之熱鬧啊 ！City Walk 團啊已經係完咗啦，佢哋我哋先啱啱出嚟食早餐咋，大佬啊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想加插少少唔好關呢個地方事嘅。我而家成個腦咧都係呢個 Sound of Music 嘅歌曲。I am 16 going on 17 ain't no sun as a rose。因為咧啱啱我哋係喺維也納過嚟啊嘛，咁就係去咗 Sound of Music 嘅拍攝場地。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小廣場咧，身後呢一間 IPA。我已經揀咗啦。我要揀一個最特別、最地道嘅西餐嘢咯，西餐嘢嗰啲 egg benedict 啊、avocado 啊。你哋揭曉咗添，我諗住叫你哋估下我嗌邊樣嘢。你哋一定係估我食嗰啲 pizza 呢樣嗰樣啦，因為我今日咧食咗個公仔麵啊嘛，咁所以咧而家就諗住食個甜嘢。哇！佢將一個咁樣嘅banana cake切片，加啲生果，加啲糖粉，就好似係好高級咁嘅樣子。佢哋啲 caramel 嗰啲醬，幫你個 banana cake 甜上加甜啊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對面嘅同伴就應該開始問我：中意你食唔食啊？喺佢個對嘛，話佢呢個醬係上面係呢個 pastry 嘅醬，佢又係少少辣。辣，咁咪好特別咯！我想食喎。嚟到呢一個Split 好出名嘅一個景點，就係呢個大克尼先皇宮。咁呢個皇宮咧，我都幾中意喎嚇。佢呢個你見到佢嗰啲嘅柱柱咧，你就知道佢呢個係一個即係以前羅馬皇帝嘅皇宮啦。因為咧之前去譬如西班牙啊，又或者係維也納咧，嗰啲皇宮都係嗰啲哇富麗堂皇嘅，有啲咁嘅金啊呢樣嗰樣水晶燈啊。咁啊而家反而嚟到呢一度咧，你見到係真係一片呢一啲石牆啊，同埋咧都真係有啲好舊嘅石頭，我覺得咧呢一啲咧係更加有 feel 啊嚇！大克尼先皇宮係世界保存最完整嘅羅馬宮殿之一，最得意咧係你見到佢個宮殿區域入面咧係好近民居嘅喎。應該係話直情民居喺個宮殿入面添。你見到咧呢一度咧就係行入去個宮殿啦，咁啊佢哋個舊城區即係民居咧就係喺呢一啲位置㗎啦。好多歐洲嘅國家以前嘅宮殿咧，而家都係會變成博物館啦。但係因為係公元7世紀左右，好多難民咧就嚟到 Split 呢一度要揾地方住，佢哋就睇中咗呢一個當時已經荒廢咗嘅宮殿。咁啊，除咗搬入嚟住之後咧，仲慢慢將呢一度發展成為一個即係居民嘅小社區啊！所以最特別嘅咧係，你會喺呢一個咁多年歷史嘅古羅馬古蹟入面咧，見到有人晾衫嘅。哇！超型啊！頭先咧，佢哋就係喺呢一個咁樣嘅圓咕碌嘅圍牆，你睇下呢個頂係一個圓咕碌嘅喎，加埋佢哋嗰個音咧，哇，非常之震撼！哇，我都想喺呢度唱首歌啊！佢嗰度咧就寫住一個 traditional Dalmatian singing， 即係呢個咩人咧就係講緊 Croatia 嘅人民啦。而大家睇到嘅呢一個窿窿咧，唔係專登起成咁㗎，佢原本咧係一個有圓頂嘅前廳嚟㗎，咁但係嗰個頂咧就冧咗落嚟，咁所以咧就變咗一個開放式嘅前廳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進入呢一個地窖啦。首先要行一條好斜一下嘅樓梯啊，好高啊！佢每一級樓梯都，唔知大家有冇睇《Game of Thrones》？如果有睇嘅話咧，我朋友就話呢度就係龍母嗰度啊，龍母嗰度啊！
你知唔知龍母喺邊度啊？我就唔知啦。我終於知道龍母係咩啦，就係講緊嗰個龍母咧，話喺呢一度咧收藏啲龍喎。有冇睇《Game of Thrones》話咩？一入嚟到咧，佢啲龍就哇喺呢一啲網嗰度。網係我估嘅，我冇睇，我真係冇睇嘅。好啦，唔好講 Game of Thrones，我都冇睇，唔可以扮晒嘢啦。哇！佢有啲好特別嘅味道喎，呢個係杜拜朱古力，呢個咩媽媽朱古力都唔知係咩。見到咧好多小朋友都食呢一個，等我又食呢個粉紅色嘅先。耶！呢度啊，周圍都係呢啲雪糕鋪。琴日食咗一個叫開心果芝士棘芝士蛋糕，好正嘅。今日咧見到啲妹妹仔啊試呢一個，咁我就想試呢一個啊，試下先。呢個 berry 好味啊，好重味啊，正喎正喎！我而家就係想食啲酸酸味味嘅嘢。睇下，如果喺後邊咧，大家咧都係喺呢個樹蔭底下嗰度唞涼食雪糕啊，好正啊！兩個味嘅係好似係5蚊歐羅啊！呢個真係好味喎！你想唔想試下？雖然我奶度混一混出嚟。佢好似有幾多層次嚟講下咩？有咩層次啊？講下。佢啲夾 B 雀真係好識揾食啊！真係虎視眈眈的雀雀。好啦，古城走出嚟咧就係海邊嘅範圍啦。今日非常熱鬧，因為今日咧就剛好有一個係淨係2日嘅啫，為期2日嘅市集。咁我哋就一齊發掘下呢度有啲咩特別嘢啦。呢一隻嘢真係成條街嘅小朋友基本上係每人一隻啊，8歐一個。我諗係佢哋啲以前啲傳統玩具嚟嘅。好好啊，哥哥教小朋友玩啊。跟住咧，呢一間鋪頭賣嘅全部都係啲木器嘅嘢喎。又係木喎，頭先嗰個都係木嚟嘅喎。哇！呢度砌基本上全部都係啲木嘅嘢嚟嘅喎。有呢一個翻版米奇老鼠。哇！呢一個係賣啲咩 BBQ 爐啊？咁得意嘅。哇！除咗賣 BBQ 爐之外，仲賣啲刀啊、鋤頭啊。其實我想問下咧，點解佢哋呢度有咁多嗰啲木製品嘅？咧佢就話克羅地亞其中一個即係好signature嘅咧，就係佢哋嘅木製玩具。男人咧就係負責整嗰個玩具出嚟，女人咧就係負責喺啲木嗰啲玩具度畫畫。就低咗食嘢啦。點解而家會得翻我一個呢？因為我2位朋友快走咗翻屋企啊！佢哋話要翻去休息一下喎。咁啊，你哋翻去休息，咁我就一個人溜出嚟食嘢。咁頭先咧行下海邊咧，一打開 Google Map 咧，就見到呢度有個寫住克羅地亞嘅餐廳。咁啊行3分鐘路程嘅啫，嚟到咁啊，你見到個台面咧嘢食已經嚟咗啦。基本上咧，我落完單係大概3分鐘就嚟咗。哇！好食啊，稱唔上，但係感受下啦，非常之鹹嘅肉。佢個汁都係我哋認識嘅嗰啲嘅咩紅酒汁咁樣啦嚇。有時候見到呢啲肉嘅樣咧，你覺得佢應該食落冇咁鹹嘅，但係呢度唔係，都係咁鹹嘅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好中意嗌埋啲咩奇奇咧菜，我自己食到咧冇所謂，即係算係增廣見聞嘅一種啊，試下唔同國家嘅嘢食。但係同朋友一齊咧，我就唔敢嗌呢啲好容易服嘅嘢。哇！呢度好得意啊！你睇下咁樣穿過去，好似穿過一個時光隧道咁啊！最正嘅咧就係佢呢一度咧都有一個係市集嘅，但係咧你睇下佢呢度嘅市集賣嘅嘢咧，哇！真係好似真係古代時期咁樣啊，好有意思啊！呢一度頸鏈啊，你睇下佢着嘅衫咧都係一個古代嘅服裝，好有型啊！喂，表演！哇，好得意啊！開頭睇唔知咩，好得意啊！呢一個係2蚊雞咧，你就可以坐古代嘅千秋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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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下叔叔佢係笑住㗎，慢慢整俾佢。你見到呢度咁多地方都買啲刀劍啊、盾牌呢一啲武器類嘅產品，主要原因都係因為佢本身嘅古羅馬同埋中世紀嘅歷史背景。咁當然唔少得都係 Game of Thrones 嘅影響啦。各位早晨，今日係離開 Split 嘅日子啦。我係非常之眼瞓，不過呢，我都覺得我要俾大家睇下我今次住嘅呢一間屋啊。咁啊，大家記得我開場嘅時候喺嗰個 graffiti 門口走出嚟啊嘛。但係呢，我間屋居然係咁優雅嘅設計，哇！行嗰條樓梯啊，一入到嚟簡直係好似去咗另一個世界咁樣啊！一入到嚟，噔，哇！呢一個圓形拱門啊，一穿出去，哇！仲有一個美女嘅背影添，個非常之現代化、非常之高雅嘅 Airbnb。行過嚟，你睇下佢呢度展示咗一啲好靚嘅杯碟碟啦，跟住呢，有我最中意嘅綠色水壺啊！呢個位係想同大家講，我又打爛咗一杯啦，又要賠錢啦。夜晚食完飯呢，就可以坐喺度樂也融啦。同埋呢，其實佢呢一度有好多 details 係做得好靚嘅，譬如佢呢啲cushion啊，隔離個茶幾啊。咁呢度呢，就有2間房同埋2個廁所嘅。首先就係我間房啦。另外廁所先犀利啊！哇，真係咧粉紅公主啊嘛，有一個浴缸，但係佢呢度有個位好搞笑，就係佢浴缸咧隔離係呢啲牆身，令到我真係唔敢彈水過去咯。就係咁啦，咁啊呢一間房咧，大家應該都好有興趣知道係幾多錢啊？咁呢度咧行去舊城區大概係6至7分鐘左右嘅啫，好似一晚咧2000幾3個人坐。就係咁啦，咁啊今一集嘅 Split 之旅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